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ughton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套 Midtown 嘅3房單位，咁佢售面積係880尺，我哋而家馬上去片。由大門位置入嚟呢，就見到佢客飯廳啦，四方實正。咁我哋出去露台望咗個景先，咁而家呢個呢，就向返南嘅。咁個露台係相當之大啦，大概有20零尺咁樣。咁望返出面呢，就係見到一期 U-Town 嘅來源。咁左手邊嘅遠處其實都望到山景啦，右手邊呢，就望到呢個元朗雞地呢邊嘅市景。咁我哋而家入返去單位度睇，我哋睇咗個廚房先。緊廚設計啦，原裝發展商交樓標準。咁廚房都有窗嘅，咁煮嘢食嘅同時都可以欣賞到窗外嘅景觀。咁廚房裏面亦都有一個工人套房啦，咁佢有冷氣嘅，工人嘅自己浴室。好，咁我哋嚟寢區睇下個間隔。咁呢個單位其實佢自己都有一個儲物室。咁佢對面呢，就係3間房啦，呢個第一間。咁3間睡房出面嘅景觀都同露台一致嘅啦，相當開揚嘅。咁呢個樓層亦都望到天，隔離嘅睡房。而家我睇呢個時間大約係下晝嘅6點半啦。咁其實喺個單位裏面就好靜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主人房，咁係超級巨無霸嘅 size 啦。唔知大家喺個片上面影片度睇唔睇得出？咁啊，同樣有一個好靚嘅景可以欣賞到。咁主人套房就浴缸設計啦，保留咗發展商嘅交樓標準。呢個業主對呢間屋嘅保養其實都做得好好。下次都係浴缸嘅設計，都係發展商交樓標準。咁目前呢，就做咗少量嘅裝修啦，咁就係門口位置有一個收納櫃啦，同埋佢又做咗個燈槽嘅。咁呢間屋嘅最大特色呢，就係佢個大露台可以欣賞到好靚嘅景觀，同埋個廳同埋主人房都係超闊嘅。如果想做呢間屋嘅新主人，歡迎揾我傾下。